Hello，大家好，呢條片嘅主題就叫做政治吹兩嘴之粗口也政治。話說我開呢個 YouTube channel 本來係諗住不定期咁樣講下有關香港粵音嘅一啲問題嘅，一路都冇諗過講關於廣東話政治呢一方面嘅嘢嘅。但係我喺上年即係2024年嘅年中就做咗條片，探討我哋廣東話撈教呢個詞語嘅政治問題。點解會咁呢？其實有段故嘅，就係喺再之前我聽見一位我識得嘅網友話佢喺有線電視嗰個 Facebook page 嗰度見到撈教呢個詞語嘅政治，咁我就同佢講話貿然將呢啲寫法稱為政治係有啲輕率啦。然後佢就覺得我應該一五一十咁樣解釋清楚成件事，於是就有上一條片嘅出現啦。所以上一條片純粹係整嚟回應我一位識得嘅人嘅疑問，我就從來都冇打算講呢個政治嘅問題嘅。事關我之前都講過啦，我喺呢個問題其實都唔係專家，甚至可以話係外行添啊。咁無謂自暴其短啊嘛。而上一條片講撈教嘅政治問題，可以話係逼不得已啊，都係諗住講一次就算噶啦。但係之後就發現呢個廣東話政治可以話係方興未艾嘅。其中一個我注意到嘅就係原來有啲人呢係連粗口都要講究政治，佢哋所做嘅唔單止係話追溯翻我哋廣東話粗口字嘅來歷，而係覺得日常喺社交媒體寫嘢嗰陣時呢都需要去用，又或者係寫嗰啲所謂嘅政治嘅。問題就係同撈教嘅情況一樣啦，開口埋口講政治嗰啲係咪真係政治呢？睇到呢一個情況就令到我又想將我所知嘅有限嘅有關呢一啲粗口本字嘅考證資料做一個係整，亦都方便自己之後可以用嚟做一個參考嘅。斷斷續續咁樣搞咗超過1年，亦都喺有冇必要做呢？做好定唔做好呢？呢啲諗法不斷咁樣來回折返。只不過由於喺 Meta 嗰個 Threads 嗰度時不時都會見到有關嘅討論啦，所以都係決定掟咗出嚟先算啦。於是就有呢一條片啦。而另外一個好重要嘅出呢一條片嘅用意呢，就係喺觀察呢一個有關粗口字政治問題嗰個過程當中，發現原來我哋有啲嘢其實係慢慢咁樣失去緊，而我哋唔知嘅。大家跟住睇落去就會知道我講緊嘅係乜嘢啦。所以我就想無論件事之後發展會係點樣樣啦，呢一條片都可以叫做係做一個歷史嘅記錄。咁首先就講下我對於廣東話粗口字嘅認識先啦。話說喺我成長嘅年代，即係80-90年代，當時通行嘅粗口5大字就係呢5個，即係坊間稱之為一門5傑嘅5個粗口字。如果你問我係喺邊一度學識呢一啲字嘅寫法，我就真係冇乜印象啦。以前就冇得上網，我就知道一定唔係學校教嘅，亦都唔係喺電視、報紙、雜誌嗰度學翻嚟嘅。可能就係嚟自大過我少少嘅朋友啦，又或者係街邊嘅塗鴉啊，又或者係公共廁所嗰啲門後邊嘅塗鴉啊，都唔定。但係喺嗰陣時見到嘅寫法都係呢5個就肯定㗎啦。至於呢5個字所承載嘅意思同埋佢哋嘅用法，我就唔會低估大家喺呢一方面嘅認識嘅，所以喺呢度呢，就唔班門弄斧啦。但係如果我話粗口字嘅通行寫法係呢5個，今時今日有啲人可能會覺得我講大話㗎，即係佢哋可能會話有冇搞錯啊？我由出世到而家從來都未見過一個咁樣嘅寫法，又或者話有冇搞錯啊？呢5個字係近幾年先至出現嘅啫，你話係香港一路通行嘅寫法，唔好老作喎。又調翻轉頭，有啲人聽到我咁樣講呢，可能覺得我冇嘢揾嘢嚟講嘅，有冇搞錯啊？香港人點會唔識呢5個粗口字嘅寫法啊？呢度我想帶出嘅就係呢5個從門部嘅廣東粗口字嘅寫法，佢嘅普遍性係咪大家一致認同嘅問題？咁喺呢度講個小故事啊。大約7年前喺連登嘅討論區嗰度有個咁樣嘅討論啊。出 post 嗰位呢就非常反對我哋將食咗飯做咗嘢嗰個咗寫做有口字旁加左右個咗呢個寫法。佢認為唔加口字旁嘅寫法係更加適宜嘅。佢話最大嘅理據呢就係加口字旁嗰個咗字出現都係近10年嘅事。咁佢呢個 post 呢就係2018年出嘅，佢就認為喺2008年之前呢係冇口字旁加個咗呢個寫法嘅。即係你見到佢跟住都話啦，喺呢一個字出現之前，大家都一路用冇口字旁嗰個左右嘅咗作為我哋日常講嘅做咗嘢食咗飯嗰個咗嘅書面形式。咁我睇到呢個講法呢，就當堂嚇一跳，跟住就唔識笑啦。因為用口字邊加個左右個咗呢個寫法去表達完成嘅意思，當然唔係喺2008年之後先至出現啦。1935年工商晚報啊，呢度你會見到鬥咗定銀個咗就係有口字邊嗰個寫法，距離2018年呢都超過70年㗎啦。跟住而家畫面上面嘅係40年代嘅廣東話教科書，
跟住呢，就係1953年50年代嘅《工商晚報》，60年代有套粵語長片，嗰個片名就叫得咗。當中嘅劇情亦都同一間叫做得咗嘅香水鋪有關嘅。而70至90年代嘅電視、電影、報紙、雜誌、小說、漫畫，食咗飯做咗嘢嗰個咗字都係用口字旁嘅寫法嘅。有口字旁呢個咗字通行到咩地步呢？就係有學者喺粵方言研討會嗰度提出，包括咗呢一類字已經喺群眾中廣泛流行，所以學者就認為係到咗承認佢哋嘅地位嘅時候啦。呢一個係2003年嘅事。而事實上喺1986年第一版嘅漢語大字典就已經收錄咗呢一個口字旁嘅咗字，明確指出呢一個字係用喺動詞後邊，表示動作已經完成嘅意思。你點能夠估到30年之後2018年居然會有人信誓旦旦咁樣話有口字旁嗰個咗字係近10年先至出現呢？固然有啲人可能會話，嘿，我哋一齊恥笑佢嘅無知咪得咯。但係呢件事其實唔係好好笑嘅咋。呢一個討論其實帶出咗一個問題，就係我哋香港幾十年嚟一路嗰個用字習慣嘅歷史究竟去咗邊度呢？點解唔能夠傳承落嚟呢？甚至好似完全冇記錄咁樣樣呢？我相信好大可能就係因為新嘅一代唔知道。今時今日我哋打好似呢啲口字加個咗呢一類香港字，我想打就可以打得到，而對方亦都睇得到同一個字。呢一啲今日我哋視為理所當然嘅事，其實唔係必然嘅。所以喺繼續討論一門五傑呢啲粗口字嘅通行性之前，容許我 side track 一下離題一陣，簡略咁樣回顧翻當年香港人打香港字甚艱難嘅一段日子，俾有幸未經歷過嘅人可以了解一下。嗱，相信而家好多人都知㗎啦。雖然我哋會用電腦嚟處理文字，但係電腦本身係冇文字呢個概念嘅。電腦處理嘅係數字，文字係由人賦予俾電腦嘅觀念嚟嘅。任何文字喺電腦嘅角度都係一個數字嚟嘅啫。究竟用邊一個數字代表邊一個文字，亦都係由人決定嘅。喺電腦系統為字元，即係所謂嘅字元呢，就係包括例如中文字啊、英文字母啊、阿拉伯數目字啊、標點符號，又或者數學嗰啲加減乘除呢一類符號啊。咁喺呢度為簡單起見，都當埋佢哋係文字先啦。喺電腦系統為字元編配佢所相對應嘅數字位置，呢一個動作就叫做編碼。而個數字就係屬於呢個特定文字嘅字碼。喺呢個例子，你嘅字碼就係1，好嘅字碼就係2，媽嘅字碼就係3，問號嘅字碼就係4。使用呢一套編碼系統嘅人，將你好嗎問號輸入電腦，再將佢儲存。電腦實際儲存嘅其實就係呢啲字所對應嘅字碼1、2、3、4。好啦，當你將呢個 file send 俾你個朋友，如果佢都係用同一套編碼系統嘅話，佢開啟呢個檔案嗰陣，個系統亦都會將呢個1、2、3、4還原翻做文字，於是對方見到嘅就都會係你好嗎問號啦。但係假如對方所使用嘅系統嘅文字編碼方式同我哋唔同，即係1、2、3、4係代表唔同嘅字嘅話，咁對方開呢個 file 嘅時候，佢嗰個系統咧就會將檔案裏邊嘅1、2、3、4根據佢嗰套編碼還原翻做文字，於是對方實際睇到嘅內容就會完全唔同晒啦。要喺數碼世界實現資訊交流，有一套共通嘅編碼方式係非常重要嘅。當然啦，一套編碼所收嘅字要充分足夠，亦都係好重要嘅。而喺現實，當一個系統採用編碼 A 嘅方式開啟一個編碼 B 嘅 file 嘅時候，結果就係會出現一堆我哋睇唔明嘅字，而呢個情況呢，我哋就會叫做亂碼。今時今日，世界大多數系統都已經使用一種叫做 Unicode 嘅編碼標準。Unicode 係會定期更新嘅，第一版係喺1991年推出，收錄2萬個漢字多啲。去到2025年9月，最新嘅版本係 Unicode 17，收錄嘅漢字數目多過10萬。香港慣用嗰5個門部粗口字喺 Unicode 嗰度亦都已經收錄咗嘅。而家畫面上見到嘅就係呢5個字嘅 Unicode 資料。首先 U 加乜乜乜就係呢一個字嘅字碼，即係喺 Unicode 裏邊嘅位置。下低個行就係呢一個字喺邊一年發佈嘅邊個版本開始收錄嘅。而家大多數系統都用緊 Unicode 啦。你打一個字，對方睇到同一個字，彷彿好似理所當然咁樣，可能就令到某啲年輕嘅人未必知道，其實我哋依家香港人要打呢一啲香港字係曾經經歷過唔少嘅波折嘅。喺呢度簡單咁樣同大家回顧一下。嗱，話說1980年代個人電腦興起，當時嘅電腦淨係處理到英文嘅啫。於是台灣嘅電腦軟件開發廠商就費盡心思去研究點樣可以喺當時嘅英文電腦環境之上加入中文嘅支援。唔同嘅中文系統喺當時就應運而生啦。但係呢一啲中文系統軟件都係各自為政，佢哋係採用唔同嘅中文編碼方式㗎。
唔同嘅中文系統採用唔同嘅編碼，喺中文系統 A 開啟中文系統 B 所製作嘅檔案，結果就係出現亂碼。後嚟多間台灣電腦廠商合作，發展出一種名為 Big Five 嘅中文代碼標準。而香港同台灣一樣都係用繁體又或者係正體中文啦。當香港冇一套自己研發而又通行嘅中文編碼標準，市場嘅選擇就係香港都係用台灣嗰套中文系統，包括佢哋嘅 Big Five 編碼標準。但係兩地嘅用字習慣唔會完全相同㗎嘛。Big Five 呢一套編碼標準係由台灣研發嘅，而基於技術考慮，Big Five 呢一套字符集所能夠收錄嘅字數係有限嘅。而決定 Big Five 編碼應該收錄咩字嘅時候，台灣方面係冇考慮到，其實亦都冇必要去考慮香港嘅用字需要。結果就係 Big Five 字符集裏面有好多香港有需要用到嘅字都係冇收嘅。喺度就同大家示範一下當年嘅中文系統打唔到右手邊呢一啲喺香港嘅人名、街名、地方名，又或者係廣東話書寫都會經常見到嘅字嘅情況啊。而喺呢個背景之下，就出現咗香港字呢個說法。所謂嘅香港字就係喺香港有需要用到，但係喺 Big Five 呢個早期中文系統所採用嘅編碼冇收錄到嘅字，當中包括香港嘅人名、地名、街名用字，同埋廣東話書寫嘅時候會用到嘅字。唔知道呢個背景嘅人就咁聽到香港字呢個術語可能會感到好困惑啊！即係1、2、3、4香港都會用啦，點解佢唔係香港字呢？又或者呢個坤字你話係香港字，但係呢一個字唔係你香港人專用嘅喎，台灣都有個人叫游錫堃啦。台灣網站亦都有出現呢個坤字打唔到出嚟，於是就要用拆字去解決，話佢係香港字，係咪想將呢個坤字霸咗嚟用啊？事實上係冇咁嘅意思嘅，純粹係香港字呢個說法嘅產生係有佢嘅特殊背景嘅。好啦，DOS 年代嘅中文系統可以話係為香港人打唔到香港字嘅歲月揭開咗序幕啦。你話影響大唔大呢？嗱，單講嗰陣時，其實嘅影響唔係好大嘅啫，因為喺嗰陣時好多嘢都未係電腦化嘅，更加莫講話不同嘅機構用電腦嚟進行資訊交換啦。需要用到文字嘅地方，例如報紙啊、雜誌啊，都未係用電腦排版嘅。咁啊，又例如電影嘅字幕啦，都係未用電腦做嘅。唯一我係觀察到當時嘅電子傳媒啊，嗰陣時電視台嘅中文字幕應該係由呢啲中文系統產生嘅，但係佢個目標始終唔係電腦資訊交流啊嘛，而且佢哋有錢，自然可以揾人去做呢啲字出嚟啦。咁所以個影響都係唔大嘅。但係如果佢哋係用呢啲系統又唔走去做字嘅話呢，個結果就會變得好核突啦。即係好似1992年亞視有一套點解阿 Sir 係隻鬼嘅電視劇集，佢嗰首主題曲就用咗好多嘅廣東話口語，但係佢嘅字幕就不斷散發住一種我出唔到呢啲字啊嘅氣氛。即係作為觀眾，就算知道個前因後果，當你見到一間香港電視台要用電腦字幕，但係唔解決呢個問題，於是逼住將入嚟打做入呢，將噏錯打做庸錯，感覺上就好唔專業，好山寨啦。第二年呢套劇集就出續集，佢個字幕咧就終於出得翻啲香港字啦。而喺電腦上面要做資訊交流點算呢？喺90年代未有 Internet 之前，人同人之間喺電腦上面交流，一般都係透過 BBS 電子報告版系統。我記得嗰陣時，中文 BBS 絕大多數都係叫大家裝呢個中國海嘅外字集嚟到去解決存取香港字嘅問題嘅。咁你可以話姑且都算係有個解決辦法嘅。但係嗰陣電腦嘅發展好快嘅，眨下眼 DOS 加中文系統呢個配搭就變得過時啦。1995年 Windows 95面世 ，PC 個人電腦從此進入一個嶄新嘅時代。Windows 95標誌住個人電腦進入全圖形界面作業系統嘅新階段。可惜台灣出版嗰個繁體中文版 Windows 95依然係採用 Big Five 作為系統嘅核心內碼嘅，而喺DOS用開嗰啲外字集軟件去到 Windows 95就唔再適用啦。香港人又要再一次面對打唔到香港字嘅問題，而隨住電腦變得越嚟越普及、越嚟越重要，加上世界開始進入 Internet 互聯網嘅時代，呢個問題對大眾嘅影響就越嚟越實在，亦都越嚟越大啦。個系統本身係咁啦，但係亦都有廠商去嘗試解決呢個問題嘅，例如而家仲喺度嘅華康字庫，同埋而家唔知仲喺唔喺度嘅傳真字庫，仲有其他公司都有推出一啲令到你嘅電腦打到香港字嘅字形產品嘅。
嗱，呢啲產品咧，如果你係一兩部機度用咧，就冇乜問題嘅。但係要喺不同電腦之間做資訊交流咧，就出事啦。因為喺嗰陣，各家電腦廠商對於呢啲香港字係各自發展一套專屬嘅字碼標準，而互不兼容嘅。所以如果你用電腦寫咗本書，佢係有呢啲香港字嘅，你 send 俾出版商嘅時候，係要同對方確認大家係咪用緊同一套外字集㗎。如果唔係就出事㗎啦。所以喺當時嘅電腦世界，就算你打得到呢啲香港字，都仲需要面對唔少嘅麻煩嘅。去到90年代尾，香港政府終於都出手啦。1999年，香港政府正式公布 HKSCS 香港增補字符集，佢係屬於 Big Five 內碼嘅 extension， 即係一套擴充嚟嘅，專係收錄 Big Five 原本冇收而香港有需要用到嘅字。嗱，而家喺網上面仲可以揾翻當其時政府嗰個數碼21嘅網站㗎，裡面其中一 part 咧就係呢個香港增補字符集嘅資料同埋下載。而家就示範下將呢個香港增補字符集安裝之後，成功喺 Windows 中文系統打到香港字呢一個歷史性嘅一刻啊！嗱，話實呢一個香港增補字符集裏面嗰啲香港字形嘅造型咧，都好難稱得上係合格啊！莫講話靚啦，大家可以想像到當時啲人滿心歡喜，萬眾期待政府終於推出一個解決香港人打香港字問題嘅方案嗰陣，點知裝完之後打出嚟嘅字係咁嘅款，都咪話唔失望啊！我就懷疑當時香港政府推出呢一套字符集，主要都係制定業界標準，鼓勵業界喺面對香港市場嗰陣使用呢一套標準嚟到去解決不同字碼標準窒礙資訊交流呢個問題。政府當時可能覺得自己個角色咧就係要制定業界標準，而唔係做一套靚字出嚟取代當時嘅市場產品。但係要等業界將呢套標準產品化、普及化係需要時間嘅。我哋經歷過80年代 DOS 加中文系統嘅歲月，同埋 DOS 加 Windows 3.0、3.1之後就係1995年嘅 Windows 95，Windows 95之後又有 Windows 98。99年香港政府推出香港增補字符集之後嘅 Windows 版本就係 Windows ME。呢個作業系統嘅核心內碼依然係用緊 Big Five 㗎，而1993年已經出現嘅 Unicode 依然未見蹤影。點解會咁呢？答案就係 Unicode 冇消失到，而 Windows 其實都有用 Unicode 作為佢哋嘅核心內碼嘅，只不過就唔係喺一般人熟悉嗰啲3.1啊、9598啊呢一類嘅家用版本啊，即係個 consumer 嘅 market 嘅版本。事實上喺 Windows 嗰啲3.1啊、95啊呢啲版本同期咧，Microsoft 另外有一個叫做 Windows NT 嘅作業系統，係針對嗰啲叫做工作站啊、伺服器嘅市場。而呢一個 Windows NT 系統就係用 Unicode 作為核心內碼嘅。直至2001年 Windows XP 面世，正式將 Windows NT 呢一個核心帶入家用版市場。Windows XP 係第一個家用嘅 Windows 版本，使用 Unicode 作為佢哋系統嘅核心編碼標準嘅。好啦 ，Windows XP support Unicode 喎，咁香港人用香港字嘅問題係咪解決晒呢？發夢冇咁早。嗱，Windows XP 面世嗰陣 Unicode 嘅版本係去到3.1嘅，但係 Windows XP support 到嘅 Unicode version 係去到2.0嘅啫。咁有乜問題呢？再帶大家重溫翻以粗口字為例嘅香港字，5個粗口字當中，係喺 version 1.1支援嘅，其餘嗰4個就係 version 3.1先至有嘅。於是用呢個元祖嘅 Windows XP 咧，就會出現呢一種情況啦。你會見到 Unicode 3.1先至開始收入嗰4個粗口字係打唔到出嚟嘅。事實上呢個情況係不限於粗口嘅，例如搭 lift 嗰個 lift 字啊、及嘢嗰個及字都係打唔到出嚟㗎。換言之，香港人打香港字呢個問題就進入一個新嘅階段，就係打到啲，打唔到啲。而喺嗰個年代使用呢啲香港字其實仲有一個問題嘅。嗱，Windows 就十分普及啦。而喺 Windows XP 之前呢，已經有大量嘅應用程式係為95、98ME 呢啲 Big Five 內碼而設計嘅。
而呢啲程式去到 Windows XP 咧，佢係唔會自動變成支援 Unicode 嘅，而係用一種叫做兼容模式嚟到運作。技術嚟講，兼容模式就係話 Windows XP 作為一個中介層，去負責將呢啲應用程式所顯示嘅文字係 Big Five 嚟嘅。佢首先轉做 Unicode，再俾你睇，所以你睇到嘅都係啲啱嘅字。調翻轉頭，假如你用輸入法輸入中文，嗱 Windows XP 係 Unicode 噶嘛，佢喺輸入法嗰度輸出嘅字自然都係 Unicode 噶啦。但係去到呢一啲 Big Five 嘅應用程式咧，Windows XP 係會自動將呢啲字首先轉做 Big Five， 先至交俾嗰個應用程式處理嘅。嗱，就算你聽唔明，又或者諗唔到會有啲咩問題都唔緊要，依家即刻示範俾你睇。嗱，點解會有咁嘅情況呢？原因就係記事本 Notepad 喺 Windows XP 上面係一個 Unicode 嘅應用程式，而上面嗰個咧就係一個 non-Unicode 非 Unicode 嘅應用程式。嗰啲 D 啊、嘢啊呢一啲字係 Unicode 先有噶嘛，Big Five 冇噶嘛。所以你喺一個 Unicode 嘅 application Notepad 上面係打到呢啲 D 啊嘢嘅。但係當你將呢一啲字 copy and paste 喺一個 non-Unicode 嘅 application 嘅時候啊，其實 Windows 後邊喺背後咧係做咗個由 Unicode 轉去 Big Five 嘅轉換工作嘅，因為上面嗰個 Big Five 啊呢一個非 Unicode 嘅應用程式係睇唔明 Unicode 嘅。問題就係 Big Five 係冇 D 啊嘢啊呢啲字噶嘛，咁要將 Unicode 轉去 Big Five 嘅時候 ，Windows 係轉唔到嘅，結果咧佢就將呢一啲字用問號嚟代替啦。而再囉嗦咁樣講句啦 ，Windows XP 係 Unicode 噶嘛，所以佢嘅輸入法都係 Unicode 嘅。但係當你用輸入法打字打入一個非 Unicode 嘅應用程式嗰陣時 ，Windows 都要做一個內部嘅轉換。喺呢個情況咧就係轉成 Big Five。而當你打嗰啲嘢啊、D 啊呢啲字嘅時候 ，Windows 係轉唔到佢哋做 Big Five 嘅，因為 Big Five 係冇啲 D 啊、嘢啊呢啲字嘅，所以唯有用問號嚟代替啦。嗱，我呢度就做解釋啦。但係你一般使用者點會知道咁複雜嘅咩 Unicode 啊、Big Five 啊轉到啊轉唔到呢？佢哋知道嘅，佢哋見到嘅就係呢啲香港嘅廣東話字，有時打得到，有時打唔到，有時打到都睇唔到。簡言之就係得個煩字。咁你話呢啲咁煩嘅字用好定係唔用好呢？而呢一個亦都說明咗香港人打香港字呢個問題嘅複雜性。要解決呢個問題，唔係淨係作業系統嘅事，而係成個生態嘅事嚟㗎啦。咁啊，Microsoft 都有一個 HKSCS 嘅 package 俾我哋去裝嘅，裝完之後就可以打得晒呢啲香港字，而且呢啲香港字嘅造型比起當年政府推出嗰套優勝好多添。但係問題都依然喺度嘅。首先你要知道呢一套外字集同埋自己裝啦，而人哋嗰部電腦都要裝喎。我亦都記得呢一套外字集當時係有啲問題影響咗佢嘅使用率嘅，例如佢好似係會改變速成輸入法嘅選字次序嘅。另外佢亦都會同某啲嘅應用程式有兼容問題。去到2005年 Windows XP 推出咗個 update 支援 Unicode 3.1，但係呢一個我記得啦，當時都係要你自己走去 download 同埋裝嘅。係去到2006年啦 ，Windows XP 嘅後繼者 Windows Vista 面世，香港人終於可以喺唔使裝呢樣裝嗰樣嘅情況下打到香港字啦。唯一就係使用者可能需要喺個輸入法嗰度設定，佢需要打到 Unicode 字元啦，同埋要打到 extension A、B 同埋 HKSCS 嘅字。與此同時，支援 Unicode 嘅應用程式越嚟越多，慢慢咁樣淘汰咗嗰啲 non-Unicode 嘅 application 啊，全球邁向 Unicode 時代。2009年 Windows 7面世，而且大受歡迎，香港人喺桌面電腦打香港字嘅問題，終於都算係解決咗啦。但係與此同時，全世界亦都正係經歷緊另外一次嘅科技變天。2007年第一代 iPhone 面世，世界就慢慢由桌面電腦時代進入 handheld device 手提裝置嘅年代。而2008年 Android 1.0面世，Android 係用 Unicode 做內碼嘅，但係唔支援 HKSCS 嘅字符集。於是喺手提電話世代，香港人又再經歷多一次香港人打唔到睇唔到香港字嘅日子啦。係去到2014年 Android 5.0面世咧，先至正式支援 HKSCS，再慢慢由其他嘅手機廠商引入。
從頭先嘅回顧，大家可以睇到香港人要喺電腦打香港字，可以話係歷盡艱辛啊！而喺呢10幾20年打香港字甚艱難嘅年代，香港人就唯有用一啲折衷嘅辦法去解決呢一個想打打唔到、打得到人哋都未必睇得到嘅問題，例如將個口變做 O 啦、搣走個口啦、用英文拼音啦等等。至於粗口字呢一啲寫法就慢慢喺網上流行起嚟啦。由於我係親身經歷過呢個年代，所以細估唔到原來呢一個香港人打香港字甚艱難嘅歲月，係會造成呢一個用字習慣認知嘅斷層，令到有啲人以為我哋將啲嘅啊、嘢啊、咗啊加口字旁，只不過係近10幾20年嘅事，而唔知道呢個習慣其實係喺電腦出現之前，至少50-60年已經係廣泛通行㗎啦。所以見到網上面居然有人質疑加口字旁呢一個咗字嘅寫法嗰陣，就令我有一種感覺啊，就係我哋香港幾十年嚟嗰個用字習慣嘅歷史，好似一下子就消失咗咁樣樣。呢一個對我嚟講都係一個幾大嘅衝擊嚟嘅。好啦，翻嚟講翻門字部粗口字嘅普遍性問題啦。之前咧就簡略咁樣同大家回顧過香港人打香港字嗰段艱辛嘅歲月。喺呢個背景之下，相信大家都會同意，我哋係唔能夠從而家呢啲門字部粗口字喺電腦世代嘅使用情況，去判斷呢一啲字係咪喺90年代之前廣泛流通嘅。而呢啲粗口字又唔同一般嘅廣東口語用字喎，口語用字喺電腦世代之前嘅實際使用情況，我哋可以從嗰啲報章、漫畫、雜誌、電視、電影字幕等等嘅地方查證得到。但係粗口字就冇咁簡單啦，就算係嗰啲粗口橫飛嘅3級片，電影嘅字幕亦都我就未見過啦，係會將呢啲粗口好忠實咁樣寫翻出嚟㗎。好似呢一度咧就係1992年嘅農民，係現場收音嘅，大家可以比較下電影裏面嘅演員係點樣講嘢，而啲字幕又係點樣將佢哋講嘅嘢寫出嚟啊！而家我話你好生人咩？你有咁大反應，我唔夠。唐生，你真係冇乜人教，你成日玩鳩人。咩？唔講錢啊？但係真係俾人掟咗出去啊！屋又冇，錢又冇，講乜撚啊？你會發現裏面嘅演員咧就鳩鳩聲，但係啲字幕就好乾淨嘅。另外一套3級片《證人》有一幕係講黑社會講數嘅，咁黑社會講數當然係粗口橫飛啦，但係裏邊嗰啲字幕就係咁樣樣嘅喎。我話你都黐鳩線，你哋炸友嚟到我環頭度收陀地，連我嘅站頭都霸鳩埋，我問你條數應該點鳩樣計啊？我屌你老母啊！你9唔搭8。你會見到同樣地啲字幕可以話係被淨化晒㗎，淨化到一個地步就係連嗰個角色好有爆炸力嗰句我屌你老母啊，係成句冇字幕，好似個角色喺度猜啞謎咁樣樣。so far 我就真係未見過一啲80-90年代嘅電影係會將呢啲粗口原原本本咁樣寫出嚟嘅，所以要揾證據就要揾一啲間接嘅例子啦。1992年黃霑嘅《不文蘇》，雖然呢一套電影亦都冇將嗰啲粗口字好忠實咁樣寫翻出嚟，但係同時佢係冇將呢啲粗口避開嘅，因為你見到之前啲片呢，戇鳩喺字幕就寫戇居，成日玩鳩人，字幕就寫成日玩人，係將呢個字完全避開嘅。但係喺《不文蘇》有時呢啲粗口係喺啲歌詞入邊，又或者會用嚟搞 gag 嘅，咁所以字幕咧就唔能夠完全咁樣當冇件事發生啊。咁佢點樣處理呢？你就會見到佢喺畫面上面就將嗰啲粗口咧，就係例如呢度啊，條七奇硬啊，黐能線啊，小狗佢啊，小西去啊，呢啲就係將原本粗口嘅歌詞用一啲委婉嘅寫法表達出嚟，而大家可以好容易咁樣見到呢啲委婉嘅寫法，實際上就係將嗰啲從門嘅粗口字拎走個門字部而得出嚟㗎。另外喺同一套電影嗰度咧，有個咁嘅場面啊。咁大家見到啦，呢一條片個劇情就係講喺個橫額度賴西門總理呢幾隻字呢，個西字就跌咗落嚟，然之後阿詹叔就將呢個西字攞翻起貼翻落個橫額度，但係呢就唔係將佢貼喺個門字左手邊，而係貼喺個門字裏邊。咁呢一個當然係個笑位啦，但係佢點解係一個笑位呢？又有咩咁好笑呢？自然就係當你將個西字貼咗入個門字裏邊，呢一個就變成一個粗口字，賴西門總理就變成賴閪總理，而所謂嘅賴閪就係暗示奶閪。
如果嗰陣時門西呢個寫法唔係通行字嘅話，咁呢個 gag 就冇得玩㗎啦。另一個當時粗口係習慣採用門字部嘅寫法嘅一個間接證據，就係嚟自呢一套電影《九品芝麻官》。《九品芝麻官》有一幕就係講周星馳喺妓院嗰度學鬧交。當阮瓊丹發現周星馳嘅嗌交威力突然間增強咗幾萬倍之後，就叫班姊妹翻嚟同佢嗌過。而喺兩邊嗌交嘅時候呢，畫面上就出現咗呢一啲咁嘅效果。畫面上面嘅特效動畫顯示出周星馳所講嘅説話，你會見到啲魚蝦蟹、星星、月亮、太陽、XYZ 同埋啲中文字，包括有門、小、西同埋能。嗱，星星、月亮、太陽、魚蝦蟹、XYZ 咧，喺80、90年代嘅漫畫都經常見到，攞嚟代表粗口嘅。所以呢一條片段描繪嘅就係當時嗌交粗口橫飛嘅場面。但係粗口橫飛嗰陣，點解會出現門、小、西、能呢啲中文呢？甚至會有個姊妹係俾周星馳嘅門小、門西呢啲咁嘅字攻擊到嘔出10幾兩血呢？原因可以話係不言而喻啦。所謂嘅門小西能，咪就係屌、閪同埋撚嘅拆字咯。而從門嘅寫法就係當時最通行嘅寫法。喺個鬧交場面加入呢啲門小西能嘅文字效果，大家都知咩意思，所以大家都識得笑。咁有冇啲直接啲嘅證據呢？嗱，都唔係冇嘅。首先呢5個字收入喺香港增補字符集，其實我認為已經係一個好直接嘅證據，證明呢一啲寫法嘅通行性㗎啦。而喺香港增補字符集面世之前，香港政府內部其實已經有一套增補字集，叫做政府通用字庫 GCCS， 作為政府內部喺電腦處理香港字嘅解決方案。而我哋可以從呢一本 CJKV Information Processing Second Edition 嘅 Appendix 嗰度見到，嗱，本書就話喺 GCCS 裏邊呢一啲字係由當時香港司法機關提供嘅，裏邊嘅柒、屌、撚、鳩同埋閪都係採用門字部嘅寫法嘅。而我記得收呢啲字咧，當時係有人反對嘅，甚至其實咧嗰陣時收嗰啲嘅啊嘢啊都有人反對嘅，話將呢啲廣東話字收入字庫係會危害學生嘅中文水平咁樣樣。而政府嗰陣時嘅解釋咧就係司法機關係需要呢一啲字愛嚟落口供啊，又或者喺嗰啲法庭審訊文件嘅時候用嘅。另外，我哋亦都可以從當時嘅學術研究著作嗰度揾到呢一啲門部粗口字嘅蹤跡。講緊嘅就係呢一本1997年出版嘅《Hong Kong: The Anthropology of a Chinese Metropolis》。Anthropology 係解人類學。呢一本書收錄嘅文章包含咗對香港嘅身份、文化、性別、宗教信仰同埋語言所做嘅研究。而同語言有關嘅文章就係呢一篇《Bad Boys and Bad Language: 粗口 and the Sociolinguistics of Swear Words in Hong Kong Cantonese》。文章嘅兩位作者當時都係香港大學語言學系嘅講師嚟嘅。嗱，首先佢裏邊就有提到中大咧就有份小報叫做小門報，而喺網上大家亦都會查到有一份小報叫做西門報嘅。兩份小報嘅命名自然係嚟自門加小同埋門加西呢兩個粗口字嘅意象啦。而呢篇文呢，亦都有詳細咁樣列出喺廣東話裏邊會用到嘅一啲粗口嘅詞語，就唔單止係字嘅，即係好似仆街啊、冚家鏟啊，以至於豬兜呢一啲冇粗口字出現但係有侮辱性嘅詞語呢，佢都有寫出嚟。而基於學術研究嘅需要，呢一本書亦都毫不避忌咁樣將我哋講嘅廣東話5大粗口字，即係屌、柒、撚、鳩、閪嘅形態都寫埋落嚟。咁呢一篇90年代嘅文章，大家見到啦，佢所採用嘅寫法，亦都係門字部加小、七、能、九、西嘅構形。咁呢篇文章對於我哋所用嘅粗口字都做咗一個幾詳細嘅記錄同埋探討嘅。佢用得呢啲寫法，其實都可以證明到呢一啲字喺當其時香港係幾咁通行嘅。另外，我哋亦都可以參考呢一本由 Robert Bauer 即係包瑞信教授同埋 Paul Benedict 合著嘅 Modern Cantonese Phonology， 同樣係1997年出版嘅。
呢一本書亦都有一節係講香港嘅粗口㗎，咁佢呢度就話啊，呢啲粗口字當然係會寫落嚟啦，如果唔係亦都唔會有人認得啦，更加唔會有人學識呢一啲粗口字係點樣寫啦。跟住包瑞信教授就列出佢喺1980年代早期所收集得嚟嘅粗口塗鴉，咁作者就清楚指出呢一啲粗口係作者喺1983-84年從嗰啲南丫島大嶼山小輪又或者係九巴嘅座位嗰度睇到嘅。而喺呢一啲地方所寫嘅粗口，即係屌你咩、屌高妹個閪、臭閪、你條撚樣，所用嘅字形，亦都係從門部嗰一啲粗口字。最後同大家睇埋喺2002年進念20面體嘅嘰哩咕嚕揾食男女舞台表演，佢出版嘅 VCD 係附有字幕嘅。喺呢個表演當中，同香港粗口有關嘅部分，字幕嘅粗口字就係用咗我哋熟悉嘅門字部嘅寫法。咁喺廣東話嘅粗口裏邊咧，我哋基本上有5大嘅字彙，就係屌、閪、鳩、撚、柒嘅。屌、閪、鳩、撚、另外，香港曾經有一個叫做廣播事務管理局嘅法定組織，佢嘅其中一個職能就係處理市民對於呢啲廣播機構嘅投訴啊，即係如果市民覺得某啲電視電台嘅節目係違反廣播守則嘅話呢，就可以向呢個機構投訴，而廣管局係會將佢哋每一個月收到嘅市民嘅投訴啦，同埋佢哋嘅處理結果擺上網俾公眾查閱㗎。當時其中一個投訴，雖然我就冇將成個網頁記錄落嚟，但係根據我 save 低嘅 text file 嚟睇呢，廣管局公佈個投訴結果嘅日子呢，大概就係2005年嘅2月。有市民就投訴有線電視球彩台嘅節目《超級星期六》裏面有主持講粗口，而廣管局列出佢哋處理呢個投訴所根據嘅條文之後呢，就寫咗個調查結果出嚟。個內容係話啊，廣管局認為客座主持嘅用語柒門字加個七嘅寫法係絕對令人反感嘅粗語，不可在電視播出。即係因為我就冇 expect 啊，喺啲有啲官方色彩嘅機構嗰啲網站嗰度都會見到呢個粗口字嘅出現，所以當年呢就將佢 save 低落嚟。最可惜就係嗰陣時我冇意識將成個網站 save 低落嚟啊，因為嗰陣時我係諗都諗唔到今時今日香港嘅粗口字係要面臨另一次嘅衝擊。好啦，從門字部嘅廣東粗口5大字喺2000年代之前已經通行，而去到今日，香港人打香港字嘅問題都叫做解決咗啦。喺近年呢一啲從門字部嘅粗口字又真係多返啲人用嘅，但係喺同一時間呢一啲寫法反而又要再面臨另一次嘅考驗啊！事關喺近年呢5個寫法可以話係受到呢5個寫法嘅挑戰啊！個原因就係有啲人話呢5個寫法先至係正字。嗱，喺呢5個我叫佢做新式嘅寫法之中，除咗左上角嗰個屌字係喺香港人打唔到香港字呢一段期間所出現嘅異寫之外，其餘嗰4個寫法都同呢個背景無關嘅，而喺過去幾十年喺香港亦都係非常之罕見嘅。據我觀察，用呢4個寫法作為香港粗口嘅記錄符號，實際上係伴隨住近年興起嘅廣東話正字呢一股風潮而冒起嘅。嗱，留意呢一度個別嘅粗口字寫法，可能同大家近年所見到嘅聲稱係正字嗰啲寫法又有啲出入啊！之後將呢啲字逐一探討嘅時候，我會盡量講翻嘅。而家先將視線集中喺呢5個寫法先。好似而家畫面上面呢，就係我喺網上面見到嘅一幅相，就係有本雜誌介紹呢5個粗口字嘅寫法。佢就話呢，呢個係咩啊？呢個係粗口正字嘅通識咁話，寫到明就係話哦，你講就識講啦，正字點寫大家又知唔知？咁啊，憑住呢2頁有電影低俗喜劇嘅劇照，比較翻呢個 Facebook post， 可以相信呢一頁就係嚟自2012年出版嘅《新假期》雜誌。咁究竟係邊一個話呢啲寫法係正字呢？我就見到坊間好多時都係根據呢一本彭志銘嘅《小狗懶擦鞋》，頭先所講嘅《新假期》嗰篇文章都好明顯係採用咗彭志銘呢一本書嘅資料嘅。呢本書第一篇文章就開宗明義同大家介紹正統粗口字。佢喺本書嗰度將從門部寫法嘅字稱之為香港自創字、坊間俗寫、香港自創，沒有認真追本溯源，嚟到去同佢提出嘅正寫正統粗口字形成一個對比。呢一本書視之為正統正字正寫嘅就係左手邊呢5個寫法，而佢喺呢度用嘅正統字正字正寫基本上係同義詞嚟嘅。
嗱，政治呢兩隻字咧，可以俾到人一種好好嘅印象，又或者係一種心理暗示，就係話認識使用呢啲寫法先至算得上係知識分子、有學識嘅人嘅表現。但係若然係咁睇嘅話咧，咁追求粗口政治呢一個做法，似乎又有啲自相矛盾喎。但係呢啲人嘅心態姑且不論啦，問題係有人追求政治，有啲人就話寫成咁樣樣先至係政治啊。咁你去跟從呢啲寫法之前，係咪應該首先搞清楚，就係呢啲人所講嘅政治係唔係真係咁政治呢？而要解答呢個問題，我哋首先要處理嘅一個更加基本嘅問題就係呢啲人所講嘅政治其實究竟係咩意思呢？我喺之前講撈教呢個詞語嘅政治問題嗰條片都有講過啊。而家好多人所講嘅廣東話政治嗰個政治，其實所指嘅係本治。而家有唔少人係用政治嚟到去稱呼其實所指嘅係本治呢個概念嘅。現代所講嘅政治指嘅係標準問題，而本治所講嘅係源頭，亦都即係自源考證嘅問題。兩個概念未必相同嘅，亦都即係一個字係本治，未必等於佢就係政治嘅。即係好似時間、間中、間隔個間，同埋中間、空間、期間嗰個間，原本係寫做門加月嘅。古時候係以門加月呢個寫法作為正字，而呢個亦都係我哋寫做門日嗰個間或者間嘅本字。但係今時今日冇人會話中間要寫做呢個寫法先叫做正字嘅。而家用中文嘅地方，中間、間中嗰個間又或者係間都係以門加日呢個寫法為標準㗎啦，亦都即係話門加日呢個寫法係正字嚟㗎。所以正字與否同本字與否係兩個不同嘅概念。當然啦，如果你話我所講嘅正就係干錄字書呢一種並有憑據嘅正，咁將本字稱為正字，亦都唔能夠話係錯嘅。但係我哋要明白，干錄字書裏面視為並有憑據嘅正，有一啲都已經唔係我哋今時今日視為標準字形嗰種正㗎啦。如果今時今日我哋同人講話寫正字，指嘅係寫呢一啲字形，恐防會引起唔少嘅誤會啊。而喺呢一個 context， 即係呢一個語境之下，而家啲人講嗰啲廣東話正字嗰種正，就唔係標準嗰種正，極其量咧就係並有憑據嗰種正。佢哋所講嘅正字係講緊一啲有歷史根據嘅，可以揾到源頭嘅寫法，而佢認為我哋講緊嘅某啲廣東話嘅説法，就係由嗰一個字所代表嘅音義發展而嚟嘅。至於話呢啲字係正字嘅人有冇心令到人覺得佢哋所講嘅正字係指左邊嗰一種，而聽埋晒呢啲廣東話正字嘅人又知唔知道佢哋所聽嘅正字講緊嘅係右邊嗰一種，而未必係左邊嗰一種？呢個就係另外一個問題啦。不過又咁講喎，而家有咁多人對於呢啲廣東話正字咁趨之若鶩，最主要就係呢啲正字俾人一種有根有據嘅印象。因為宣傳呢啲廣東話正字嘅人，通常都會着眼於呢啲正字喺古漢語有幾悠久嘅歷史，於是有啲人就覺得我哋要寫呢一啲字先至可以反映到我哋嘅廣東話同古漢語嘅聯繫。嗱，呢啲諗法合唔合理係一回事啊，但係既然係咁，我哋可以想像要達到呢個目的，咁呢啲所謂嘅粵語正字同我哋而家日常所用嘅所寫嘅所謂俗字之間，自然係應該要一個已經證實到嘅字源上面嘅聯繫，而唔係純粹嘅穿鑿附會，見到有個字歷史悠久就認佢做老豆嗰一種認親認戚啦。嗱，我哋有理由相信彭志銘嘅小狗懶擦鞋嗰度所提出嘅呢5個佢聲稱為正字、正寫、正統嘅寫法，確實係我頭先所講嘅本字。呢一個可以從個撚字嗰度，佢話我哋寫做門字加個能係沒有認真追本溯源，而佢認為咧思倫嗰個寫法係正，就係因為康熙字典早有收錄。咁我哋可以相信作者之所以將左手邊呢5個粗口字稱為正寫、正字，根據嘅就係自源考證嘅結果。而考本字所做嘅工作，正正就係為一啲方言口語詞追蹤溯源，尋找佢喺書面語裏面嘅對應。所以左手邊呢5個粗口字之所以被稱為正寫，正正就係因為作者將左手邊呢5個寫法視為右手邊呢5個寫法嘅本字。喺正字作為標準嘅層面，而家政府就冇為我哋廣東話嘅日常口語字嘅寫法，即係去頒布一個標準嘅。而正如陳伯輝教授呢度所講，考本字唔係要十古人嘅魚拓，亦都唔係為咗要教人寫出遵古嘅字形。李元龍教授喺佢個序嗰度亦都有話啊，為方言詞考求本字並唔係為咗尋求正字嚟到去作為書寫嘅規範。所以聽到正字呢個詞語，最好就先搞清楚呢個正字係咩意思。而喺本字嘅層面，考本字本身係一個學術研究嘅工作，對於一啲考本字嘅說法合唔合理，係會有啲判斷嘅標準嘅。詹伯維教授有提過啊，
考證本字係一項非常細緻嘅研究工作，從事方言本字考證嘅人，既要熟諳呢個方言嘅語音、詞彙、語法，亦都要通曉音韻、文字、訓詁諸方面嘅學問。本字嘅確定係要從形、音、義三方面同時入手，任何一個方面都唔能夠馬虎。音證、義證一般都係要通過書證嚟到去檢驗。如果詞義嘅分析完全正確，語音上卻存在差距，又或者雖然語音上對得上，但係詞義係不盡相同嘅話，咁就唔好輕易落結論啦。考本字切忌牽強附會，更加唔容許捕風捉影、生拉硬套，否則就容易以訛傳訛，流為笑談。陳伯輝教授嘅《論粵方言本字考釋》就有引述李月龍教授話，論證方言詞嘅實際讀音同本字嘅音韻地位之間嘅對應關係，必須要做到聲韻調三方面都能夠通過，呢一個係音韻論證嘅基本要求。所謂本字嘅音韻地位，指嘅就係嗰個字喺廣韻音系裏邊嘅聲韻調，一般都係以廣韻又或者係雜韻所著嘅翻設為依據嘅。咁所謂嘅廣韻音系其實就即係中古音系啦。而陳伯輝教授就補充從中古音發展到今日嘅方言音，雖然係有一套基本嘅推導規律，但係例外嘅變異亦都唔少㗎。考求方言詞本字嘅時候，某一啲情況係可以用音變嚟到去解釋嘅，但係必須要有跡可求、有理可據，又或者係有同類嘅實例支持先至可以採信，唔係一句話一音之轉就可以輕輕帶過嘅。而楊秀芳嘅方言本字研究的觀念與方法就有提到話，為方言語詞考本字喺形音義上面嘅要求條件就係本字喺文獻中嘅用法同埋語義必須要同呢個方言語詞相合，如果有差距嘅話，必須能夠提出合理嘅解釋。而音韻上面，本字嘅音韻地位必須同方言嘅音讀具有規則對應關係，就算係日出規則對應關係之外，亦都必須要能夠提出說明嘅。可以睇到學者嘅說法基本上係大同小異嘅，就係對於嗰個本字嘅形音義都有一定嘅要求。咁大致就好似依家畫面上面咁樣啦。假設本字係 S， 我哋日常嗰個講法係叫做 X 嘅話呢，咁既然 S 係 X 嘅本字，兩者自然要有一個源頭同埋演化關係啦。點樣去證明呢個關係嘅存在呢？靠嘅就係音準義合，而 S 本身都需要有來歷有根據。呢個本字未必需要好似文字學咁樣追溯到去一個最原始嘅形式，但係佢本身唔能夠都係一個俗字，呢一點相信都唔難理解啊。咁有啲人可能會質疑，喂，你對於嗰個音義有咁嚴謹嘅要求，咁可能會有好多漏網之魚㗎，因為我哋知道語音演變未必一定有規律㗎嘛，呢一個唔係全無道理嘅。咁我諗個重點就係大家對於考本字嗰個定位係乜嘢嘢咯？學者對於考本字講嘅係學術性、科學性。之所以要考本字，就係因為呢一個本字，即係佢嘅書寫形式，同我哋依家日常嗰個使用習慣已經脫節咗好一段時間啊嘛。而喺呢一個前提之下，你同人講話，喂 X 嗰個本字就係 S 啊，嗱，喺大家都冇時光機，唔知道個真相係如何嘅時候，我哋憑乜認為呢一個說法係可信呢？靠嘅自然就係 S 呢一個字可以追溯到喺古書上面嗰個讀音同意思，同我哋依家嗰個講法嘅關係啦。如果呢一個字喺文獻當中根本就冇讀成 X 呢一個音，你就話咁係因為變咗咯，變咗咪會讀成 X 咯，而又冇文獻支持嘅話，結果就會變成詹伯衛教授所講嘅牽強附會，流為笑談啦。我就曾經去過一個學術嘅研討會，出席嘅都係啲專家學者，咁除咗我之外啦，嗰個主題就係講呢個本字嘅問題嘅。當主講嗰位教授提到當其時香港都非常之流行喺民間嗰個一 D 嗰個 D 嘅，有啲人話係正字嘅時候呢，室內係即時有陣笑聲嘅。而如果判斷一個寫法係咪我哋某一個講法嘅本字，唔需要以讀音作為標準嘅話，會發生咩事呢？事實上，早期粵音考證嘅文獻又的確唔係好注重嗰個所謂嘅本字同我哋嗰個講法嘅讀音係唔係相符合嘅噃。我喺之前嗰條片講過嘅1933年廣東俗語考所收嘅撈教就係其中一個例子啦。呢一種做法喺而家嘅學術界可以話係不足為訓嘅。喺呢度再舉幾個類似嘅例子，就係嚟自詹片慈喺1920年代所寫嘅廣州語本字。廣州語本字裏面有話，我哋平時講嘅屋企個本字係屋裏，而佢嘅理由就係我哋講嘅屋企嘅意思係家內，而個裏字咧就係解做內。咁我哋講嘅屋企個本字當然就係屋裏啦。咁但係個裏字嘅讀音同個企字唔同喎。咁佢話咁係因為俗讀裏約企，解決咗啦。嗱，呢一個本字考證
喺個字義上面可以話係解得通啦，但係喺音準方面咧就真係麻麻地啦，因為本來讀做呢個聲母嘅字，失驚無神點會變做呢個聲母呢？作者完全唔在意呢一點，亦都冇諗過要提供解釋。即係除非你話佢嗰個續讀呂若琪係一個解釋啦。類似嘅情況可以話係充斥全書嘅。事實上，作者喺呢一本書嗰度所考出嚟嘅本字有唔少都係集中於佢個韻母相同或者相似，只要個意思解得通，佢就會話嗰個係本字噶啦。例如我哋話啲嘢好企理啊，打掃得企理，詹憲詞話佢個本字咧就係字理，又或者呢度佢可能嘅意思係詞理啦。你話點解啊？佢話字理嗰個字咧就係令到啲嘢有條理啊嘛，咁企理就即係啲嘢好有條理啊嘛，咁所以呢個企理嘅本字咪係字理咯。咁點解好地地一個字會讀做企啊？好簡單啫，因為續讀字若企咯。好嘢，又考證成功啦。更進一步嘅就係啲字，就算啲讀音大濫都扯唔埋嘅，都可以話係本字。例如作者話我哋講嘅發青光，其實咧係應該寫做發青盲嘅。我哋話躝屍隔路啊，嗰個躝啊，即係喺地下上面躝嗰個躝咧，其實個本字係緣分嗰個緣。哇，個讀音點解爭咁遠㗎？好簡單啫，因為我哋續讀青盲若青光。至於我哋點會將你同我緣啊講成你同我躝啊咧？好簡單啫，聲之轉也咯。對於呢一啲本字嘅考證，唔知大家點樣睇呢？重點係，如果我哋唔將音準義合視為判斷一個本字考證係唔係合理嘅條件嘅話，我哋幾乎係冇辦法話詹憲詞嘅考證有啲咩問題㗎。亦都即係話佢考證嘅準確率係100%正確嘅，我哋必須要接受嘅。同埋頭先嗰啲例子，如果大家係覺得唔合理嘅話呢，我諗一個好大嘅原因就係因為嗰啲所謂嘅本字啊，本身就係常用字，我哋平時都冇可能會咁樣講嘅，點會無端端喺呢個字嗰度變成咁嘅讀音呢？但係如果呢一啲所謂嘅本字係嚟自古漢語嘅生僻字嘅話呢，我夠膽講，好多時候依家啲人都會照單全收嘅。一個好好嘅例子就係同樣見於詹憲詞廣州語本字嘅呢兩隻字啊，大家都可能唔會感到陌生㗎啦。呢兩隻字有啲人就話係我哋講嘅那西嘅本字，當然啦，佢哋唔會話本字，佢哋會話係正字嘅。如果我哋從音準義合呢個要求去睇呢兩隻字嘅話，呢兩個字嘅本字説有咩問題呢？首先講音準先啦。第二隻字其實正如最後呢一度所講啦，竹花頭加個璽，其實即係竹花頭加個絲呢個西。咁對於呢個西字點解，相信唔使多做説明啦。個西字嘅讀音係冇問題嘅，問題係正如作者所講，第一隻字個讀音根據集韻呢係依架設，依架設嘅讀音係亞，所以呢個詞語照計就係讀亞西嘅。咁點解無端端會變成那西呢？詹憲詞就使出佢嘅看家本領，音之轉也。而個意思方面，我哋睇下詹憲詞呢一度就話呢個亞西呢，本來係寫做以西嘅。呢個以西喺邊度嚟嘅呢？就係嚟自釋明呢一本書啊。本書就話以西呢個詞語係形容啲人多技巧，尚輕細如西也。老老實實我就唔係好明佢點解嘅。咁呢個當然可能係因為我學識唔夠啦。但係同時我亦都見到學者有對呢一本劉熙所寫嘅釋明有啲批評嘅。釋明係一本聲訓嘅書啦，而黃曆就話劉熙嘅聲訓同前人一樣係唯心主義嘅。佢隨心所欲咁樣隨便揾一個同音字又或者音近嘅字嚟到去做解釋，彷彿詞語嘅真諦係可以隨住人嘅意志轉移咁樣。方言嘅讀音唔同，聲訓就要跟住變；方言嘅詞彙唔同，聲訓更加必須要跟住嚟變。同一個詞可以有兩個以上嘅語言，而佢啲聲訓有時仲係去到一個荒唐嘅程度啊！有咩例子呢？例如呢度個天字就係黃曆所講嘅方言讀音唔同，聲訓亦都要跟住嚟變。原文就話天呢一個字，有啲地方就以舌腹言之。所謂嘅舌腹言之咧，大抵就係指呢個字有啲地方讀做軒咁嘅音嘅。於是佢就話喺呢啲地方咧，天即係軒啦，就係顯也，在上高顯也。有啲地方就用舌頭言之，所謂舌頭言之，大抵就係讀做天啦。咁喺呢啲地方咧，天坦也，坦然高而遠也。咁大家可以見到佢係用一啲讀音相同或者相近嘅字去到解釋佢要解釋嘅字㗎。跟住個劍字咧就係黃曆所講嘅同一個詞可以有兩個以上嘅語言。釋明就話劍檢也，所以防檢非常也。喺呢度作者用檢嚟到去解釋劍，個意思就係話，因為我哋會用劍嚟到去防檢，即係防止約束一啲唔係常態嘅事情，所以呢樣嘢就叫做劍啦。跟住佢話又斂也，以其在身拱時斂在臂內也。意思大概就係話
呢樣嘢會喺你彎身嘅時候收斂喺臂內嘅，所以呢件嘢就攞斂嘅意思稱為劍啦。至於黃曆話方塘嗰個痔瘡嗰個痔咧，佢就話痔也，蟲食之也，意思就係話痔瘡呢個痔啊，佢嘅來源咧就係因為佢係蟲嘅飼料，所以咧佢就叫做痔啦。釋明用顯又或者係坦嚟到去解釋天呢一個字，用檢又或者係斂嚟到去解釋劍呢一個字，用治療嗰個字嚟到去解釋痔瘡嗰個字。老老實實，如果我唔識呢啲字，例如我唔識個劍字，我睇到佢解釋話，所以防檢非常也，以其在身拱時斂在臂內也，其實都仲係幾一頭霧水嘅。所以對住呢一個現代字詞典都查唔到嘅以西，話解做賢人多技巧，上輕世如西也。實際上係咩意思，我就真係唔敢講啊。但係咁樣亦都有個好處嘅，就係個發揮，即係個演繹嘅發揮空間比較大啊。而詹獻詞呢一度就話以西就係指啲人做嘢好精細，但係我哋講嘅那西個意思係相反嘅喎。咁詹獻詞就話因為我哋將個意思調轉咗，即係講反話，於是就由精細變做唔精細啦。但係以西講反話同那西有乜關係呢？詹獻詞就話因為我哋將以西改稱亞西，點解會改稱啊？因為個以字同個亞字係一樣意思嘅，但係咁都係讀亞西啫，點會變做那西啊？音之轉也。好啦，考證成功啦，唔知大家點樣睇呢？我就覺得如果我哋講嘅那西真係由呢個以西變成嘅話，咁成條路線都幾迂迴曲折下。但係呢一個講法要成立，就即係話以西呢個詞語出現過3個變化。首先就係將以西呢個詞語當成反話咁樣講，第二就係用亞取代以，於是以西變成亞西，第三就係將亞西嗰個亞字讀成那，於是咧就變成那西。咁呢3個變化嘅機會嗱，我就唔敢話完全絕對冇可能發生嘅，即係例如反話，咁我哋有時都會將咁大個講成咁大個，咁大個個大就係大呢一個字嘅口語變調，用嚟表達同大相反嘅細，所以反話正說咧係有嘅，問題係多唔多咯。而佢呢度講嘅就係話講反話講到連呢一個詞語嘅本意都冇埋，咁呢個恐怕就更加少啦。至於話改成一個同義嘅字，同樣地我唔敢話冇啦，但係相信亦都係一個好罕見嘅例子，尤其是亞呢個字唔係啲咩常用字。至於將個亞字無端端補上一個聲母變成那，亦都係冇其他實例做支持㗎。即係話如果呢個那西個解釋係合理嘅話，講緊嘅就係話呢個詞語一年發生3個極之罕有嘅變化。假如每個變化發生嘅機會率係1% 先算啦，嗱，我覺得1% 係比多咗好多噶啦。咁一年發生3個1% 嘅變化嘅機會率，應該就係100萬分之一啦。而詹獻詞係冇提供到任何實質嘅證據證明呢一啲變化係有發生過嘅。總之佢就有發生啦。咁當然啦，100萬分之一嗰個機會率係高過你中一個六合彩嘅頭獎嘅。咁嗱，六合彩頭獎都有人中嘅話，咁我就唔敢話呢啲情況係絕對冇可能發生啊。而我諗喺學術上，學者亦都唔會講得咁死嘅。但係當一個考證提出嘅人俾唔到任何證據之下，靠估嘅因素越多呢，成件事咪就係好似你買一張六合彩飛，個個 number 都係靠估嘅時候，貼中嘅機會有幾大呢？當然啦，你買條六合彩，我唔敢話你一定唔會中，但係你聽到我咁講，大概都唔會覺得話咁即係我一定中硬啦㗎嘛。但係而家咧，詹獻詞呢個那西咧個情況就係冇人夠膽話詹獻詞一定唔啱，依家啲人就覺得佢一定啱噶啦。嗱，我唔係話呢一本書一無是處，又或者係大家要燒咗佢，但係大家要明白早期嘅考本字文獻就係一個咁樣嘅存在。咁對於呢啲講法，我哋係應該去蕪存菁啊，定係照單全收，甚至係做啲圖片啊、拍片啊、寫文章去考人教人呢？而咁樣做反映緊嘅又係乜嘢呢？呢一個就交由大家思考啦。咁對於頭先嗰啲例子，我哋可以點樣去看待呢？咁我呢度就引用粵語詞彙講義呢一度就話啊，喺俗字已經非常流行並且已經為大眾廣泛接受嘅今日，去為一啲字推斷本字係應該有嚴格嘅規範，不宜過濫嘅。而以原本讀呢一個音，今變讀成嗰個音，又或者原本係解做乜，而家就解做物，呢一類方式推斷出嚟嘅本字呢，只可以姑妄聽之，又或者係以備參考嘅啫。好啦，翻嚟呢一度嘅粗口5大字，咁而家話左手邊呢5個寫法先至係粗口字正字嘅人，有冇從音義方面去解釋個原因呢？嗱，睇晒小狗懶擦鞋成本書，似乎就冇啦。作者純粹就係話，嗰個字嘅正寫係咁樣嘅，然之後喺成本書度就用晒呢啲寫法，頂多係喺其中一個字嗰度有話嗰個字康熙字典早有收錄啫。咁康熙字典有收係咪足夠成為本字？呢個之後再睇。
值得留意嘅就係呢5個寫法並唔係彭志銘首先提出嘅。就我所知喺2004年，即係至少20年前，亦都係《小狗懶擦鞋》呢一本書出版嘅3年之前，網上面已經流傳緊一個叫做廣州話粗口研究網嘅網站。嗱，你見到佢裏邊嗰啲網頁呢，嗰啲粗口字啊、廣東話字全部都係圖片嚟嘅。呢個就係當年香港人打唔到香港字嘅年代，好多時候會用嘅一個權宜之計，將啲字做成圖片就唔會有我打得到你未必睇到嘅問題啦。當然咁做有好多缺點啦，但係都係冇辦法之中嘅辦法。而大家亦都可以見到呢個網所講嘅粗口字本字同彭志銘嗰本書所寫嘅係完全一樣嘅。最大嘅不同之處就係呢個網頁係將呢啲粗口字嘅寫法稱為本字，而彭志銘就將呢啲寫法稱為正字、正統、正寫。嗱，呢個網站係比起彭志銘嗰本書早出現啦，而呢個網頁嘅管理人就冇署名嘅，所以彭志銘對於呢啲字嘅本字，即係佢稱為正字嘅宣稱，同呢個網站有冇關係呢？呢個就真係不得而知啦。無論如何，既然我哋依家知道呢啲所謂嘅廣東話粗口字正字所指嘅其實係本字，咁我哋就可以從考本字嘅角度去審視一下呢5個粗口字嘅正字又或者係本字嘅理據是否充分，而學術上係咪亦都再冇其他嘅睇法啦。